早晨啊，我係阿 Sam，做運動嘅時間咯。今日真係做運動喎，咩運動咧？咁樣，我哋今日打籃球好唔好？嗱，坐前少少先嚇，偏前少少坐，身體要放鬆啦。一隻手攞出嚟先嚇，準備好似有個籃球喺度咁，你想象下啦，拍落去係咪咁樣嚇？有冇打過籃球啊？有啲人咧運動健將嚟喎，係咪？成日打過係咪？屋企成日落場打，但係咧打喺球場入邊咧，好容易受傷喎，係咪嚇？好，停一停先，呢邊手好，無疑係拍籃球咁啦，係咪？如果你曾經有試過呢個經驗打過籃球嘅時候，你知道應該就係呢個動作啦，係咪嚇？咁有少少用力向地下撳落去嘅，係咪？因為佢先至會回彈翻個波出嚟啊嘛。OK 係咪？好，停一停先嚇。OK，咁點樣安全啲做咧？咁樣就坐喺室內做就最安全啦，係咪？唔使落場打。OK， 我哋模擬一下先嗱，再嚟係射波射籃啊嚇。好，一邊手拍係咪？跟住攞上嚟嘅時候咧，咁樣啦嚇。呢一隻手咧係托住個波嘅喎，呢隻手係傍住佢咧，咁你就準備射籃啦，係咪嚇？再嚟一次先好唔好嚇？拍5至10下之間，跟住即刻攞上嚟，準備射籃。OK， 呢邊要用少少力嘅。跟住即刻攞上嚟射籃係咪？再嚟多次，好，跟住又再接住準備射。OK， 好就係咁啦。OK 嚇，可唔可以兩邊手處理晒一個波咧？咁即係哇，玩啲花式咯，係咪？咁咯喎，一齊跟住做喎嚇。OK 嚇，好，跟住再嚟呢邊手，跟住咧就係係咪啊？如果你打籃球打得熟嘅話咧，你知道咧原來有啲花式可以玩過，係咪 OK 嚇？好嚇，縮縮氣先嚇。咁可唔可以雙手做啊？大家OK 係咪？試下兩邊唔同啦。呢個係難度嚟嘅。如果真係有個籃球喺度嘅時候咧，即係咁樣拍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左右腦咧都要運用得好好啦，係咪 ？OK 嚇，好，最後一個動作先嚇，好似攞個波喺前面咁樣，跟住咧就繞過個身咯喎，喺呢邊接住。跟住翻出嚟喺呢度係咪？好，繞過呢邊，跟住接，繞過呢邊，接，繞過呢邊，接住，跟住攞佢出嚟，擺喺度先，攞過去，跟住再攞翻出嚟，好唔好？擺多一次我哋 ，OK， 另一邊咧要呢邊攞過嚟，再嚟多次，跟住做喎，嗰啲動作咧就係有目的嘅嚇，好。OK， 手部分會靈活啲啦，係咪？肩關節活動啦 ，OK 嚇，亦都係帶氧運動嚟嘅，好明顯就係啦。今日嘅運動暫時到呢度先嚇，聽日咧我哋再繼續打其他嘅球類運動嚇 ，OK 嚇，聽朝見。